雖然我成日都嚟 DP， 今次我係特別興奮同埋超級緊張啊！因為我哋約咗一個對我哋生命成長非常重要嘅重量級嘉賓，亦都係我哋第一次邀請嘉賓上嚟我哋呢個 channel。而呢個重量級嘉賓就係我 life coaching 生涯嘅第一位恩師，自在社 Dreams Possible 嘅創辦人周華山博士啊！係啦，而我最初接觸到華山博士咧，係因為 Felicia 你咧叫我同你一齊睇華山嘅網上影片啊，叫華山秘笈。咁我覺得咧學咗好多關於情緒啊，仲有與人溝通嘅技巧啦，了解咗好多自己嘅不足啊，幫到自己用唔同角度去思考問題啦。當我有時心情唔好啊，或者覺得有啲困難嘅時候，我都翻去睇翻㗎。後尾我就開始去了解自在社啦，發現原來佢係一個咧已經成立咗15年啦，關注大眾呢個情緒、推廣身心靈健康嘅機構啊。所以 Felicia 你咧提議邀請華山同我哋一齊做節目，我就覺得呢個 idea 好好啊，希望可以將我從中嘅得着咧分享俾大家。係喎，點解你當初有個 idea 嘅？就係因為平時如果我安排到嘅話咧，我都會睇你開 live 啦。咁有一次有一個觀眾寫咗一啲內心困擾住佢嘅嘢喎，咁我就突然間諗，如果可以揾到華山嚟同我哋做個節目，將我哋呢幾年喺華山身上學到嘅，由華山直接同觀眾分享，而大家可以從中得到一啲啟發，仲有機會可以支持到身邊嘅人嘅話，咁就好啦。咁我哋而家又去揾華山啦。好啦，行啦。周華山博士就喺我哋身邊啦！叮叮叮叮，我好緊張啊！終於有機會同周華山博士你傾偈啦。咁啊，其實上次 Felicia 咧有一次同你做嘅 life coaching 咧，支持支援老師嗰個活動咧，我哋喺學校門口見過一次面㗎啦。記得啦，我認得你。不過我見到你傾緊喺斑馬線嗰度直衝過去，係啦，呢個就係 Billy 啦。咁嗰次見你傾緊偈啦，我就都唔係好夠膽同你打招呼。OK，係啊。咁啊，平時你知啦，淨係喺電視啊、電視台先有機會見到你啦。咁估唔到今次真係可以同你傾偈。好 ，thank you。可以俾我哋嘅觀眾可以接觸到你嘅華山秘笈啊！咁啊，當日咧你答應 Felicia 嘅時候咧，我聽到咧真係受寵若驚嘅，我而家仲驚緊啦！千祈唔好客氣，Felicia 係我非常欣賞一個朋友，好有 passion 啦，好有使命感，好想為世界做一啲嘢。所以當 Felicia 提出嘅時候，我唔知佢講乜嘅，其實我就話好啊。咁我而家都就落咗答啦。多謝你先。都係多得 Felicia 嚟咧統籌成件事啦，先有今次嘅機會啊！係啦 ，Felicia 你點認識華山嘅？其實呢個咧應該連華山都唔知嘅，就係16年嘅時候咧，我發生咗一啲大件事啦。咁就當時咧，我就請教咗我一個心理學嘅老師啦。咁然後佢就介紹咗一個你哋好資深嘅一個教練俾我識，就話覺得佢應該會幫到你喎。咁跟住之後咧，我就因為咁樣而去咗你幾次嘅工作坊啦。係啦，工作坊啦，我就咁跟住之後咧，就發現華山你咧唔單止可以將一啲本來好專業、好學術嘅理論，好簡單咁樣表達啦，仲要係實踐到出嚟喎。咁嗰陣時我就好想跟你學嘢啦。咁我當初報華山你嘅課程嗰陣時咧，我只係諗住處理好我自己嘅啫，我完全冇諗過話我會有能力啊，做咩義工啊、coaching 啊，就覺得自己千瘡百孔咁樣，仲幫咩人啦？即係搞掂自己先啦咁樣。我當初都係咁嘅。係咪啊？我覺得而家我應該講得太多，好似 off track 咗。咁我哋留翻之後有機會再分享啦。不如我哋入正題咯。好。咁啊，華山，我哋準備咗幾個咧，我哋身邊朋友啦，同埋我哋之間嘅一啲好瑣碎嘅事啊。咁啊，但係我諗呢啲都係好多時大家生活裏邊會發生嘅一啲小故事啦。咁啊，希望透過呢啲小故事可以同觀眾有啲聯繫到啊。借住呢個機會請教華山博士你咧，將你咁多年嚟累積到好專業嘅好學術嘅武功。好功可以融會貫通，準備接招啊！嚟咯！融會貫通俾我哋大家可以有啲生活嘅小技巧啦，可以喺用喺生活裏邊嘅。咁啊，然後可以令到我哋有啲唔同嘅諗法啦，同埋視野去解決我哋而家嘅衝突啊，改善到我哋情緒同埋與人溝通嘅技巧啦。真係好想再一次感激華山老師，係好正咗正，每一次我都喊咗幾多唔知幾多次，係啊，
佢轉台啦已經。好，事不宜遲，我哋嚟我哋嘅古仔啦。好，講到近排最熱門嘅一個話題，一定係移民㗎啦。咁啊 Felicia 就分享咗一個關於佢朋友嘅事件俾我聽啦。咁就佢哋兩公婆就最近都係因為呢個移民嘅問題咧，就煩惱緊嘅。咁就其實就個太太咧，就因為好多原因，好想急，好急啊，即刻好想離開，好想走啊。咁咧，但係個老公你知好多顧慮㗎，咁又要過去揾工，又有夠唔夠錢咧？就算買樓都要時間㗎。咁就佢覺得唔急得咁多啊。咁就但係個老婆都係好想急住要走啦。咁佢就威脅個老公啦。如果你而家唔即刻走嘅咧，我自己帶埋個女走㗎啦。咁啊，言語之間除咗講移民呢啲之外咧，咁開始都 feel 到佢哋講嗰啲係好似係抄翻好多事出嚟，係一啲好不快嘅事走晒出嚟。當時我喺度諗，我自己真係唔知點做好。兩公婆大家都有自己嘅觀點啦。咁譬如我支持一方嘅話，另外一方又好似會受傷，我又驚成個關係會好差。咁啊，我諗翻啦，如果係我嘅話，我應該就係咁樣答佢啦。係 Felicia，你嗰陣時點同佢哋傾㗎？咁我當時就首先嘗試代入佢啦，感覺到佢嗰種嬲啦、無奈啦同埋壓力啦。咁然後主要都係用翻提問嘅方式問佢，而家係咪覺得好無奈啊、好大壓力啊咁樣？咁當佢感覺到我明白佢嘅時候咧，其實佢嗰個人已經放鬆咗好多。咁跟住我就再聽到佢講多啲啦，就發現其實佢哋兩個嘅諗法係一致嘅喎，大家都係因為擔心將來嘅環境啦而想移民嘅，而只係因為大家嘅關注點唔一樣，所以出嚟嘅反應就有個分歧喺度咯。咁我同佢傾偈嘅過程，我感受到佢哋夫妻之間最核心嘅咧，就係因為佢哋大家都非常想說服對方。然後我就鼓勵佢啦，同太太真誠咁樣表達翻佢哋喺呢件事上邊咧，其實佢哋嘅相同之處啦。咁再問翻佢一啲假設性嘅問題，例如果你嘗試暫時放低自己嘅諗法，向太太表達翻你其實同佢一樣都係好想走，鼓勵太太一齊研究一下每個細節，可以點樣做，一齊做。咁你覺得點啊？咁樣咁以我所知咧，佢哋而家咧就 work out 到一啲可行嘅方案嘅。不過我又好似講到好複雜咁，華山不如你用你最擅長嘅複雜簡單化嘅本領教下大家點樣可以係有效嘅溝通啦。好啊，多謝 Felicia，其實你處理得好好啊。咁啊，多謝俾你提呢個問題，其實都係好常見。呢10幾年我自己好大量處理一啲親密關係、夫妻關係，處理好多離婚嘅個案。其實好傷痛嘅，即係大家婚姻都係講想百年好合，即係一生都美好，但係結局大家唔單止要離婚啊，仲往往帶住好大嘅仇恨、好大嘅憤怒，10年後仲係內疚，仲係怨恨，仲係好惡毒咁樣。其實最後係好內疚，同埋好討厭自己，好憎自己。表面上係憎對方，嗰個裂口係好深。所以我每次處理呢啲親密關係，我都好小心。我特別覺得，其實親密關係往往大家帶住好好嘅出發點，好想愛對方，好想好幸福，但係因為唔識得溝通。咁所以我呢度想講1-2招，好實用、好有效嘅。咁我相信對任何關係咧都係好重要嘅。好啊。第一個咧就係先處理情，後處理事。正話 Felicia 講得好，你話雙方都好想去改變對方。嗱，呢個係個關鍵位嚟嘅。當我一好想改變對方咧，我就聽唔到你講嘅嘢。我聽你嘅目的咧，只係想去我講嘢。我淨係諗我幾時打斷你講我覺得啱嘅嘢。於是就算我個道理更啱咧，對方嘅感受只會得一個。無論講乜你就一嘢噬埋嚟，我只會覺得我係被批判。特別如果係女性咧，嗱。如果在中有麻甩咧，我哋麻甩要特別留意啦。我哋麻甩係特別容易嘅，我哋好容易個焦點擺嗰件事嗰度，呢個係合理噶嘛，應該係咁樣噶嘛。我處理一啲咁樣嘅嘢啦。但係女性嘅運作係好唔同嘅，女性成個世界咧，正女性同你講幾差，電腦壞咗啊，死佬點嘅，佢未必係想你修理好部電腦嘅。佢講咁辛苦咧，佢可能只係想你同佢講一聲辛苦你啦。抱抱先，佢只係想呢一句。而當你人講，哎呀咁真係辛苦晒你啊，對唔住啊，抱抱先。咁佢已經鋸咗㗎啦。部電腦係乜嘢？佢已經唔記得咗。相反，你用咗3秒整完部電腦，我搞掂晒啦，然後就房做嘢咧。佢會覺得你好冷漠啊！你愛部電腦多過愛我，你冇理到我感受。個麻甩就好受傷害啦。我用咗3個鐘頭幫你整部電腦啊，老細。你仲話我唔理你嘅感受，你仲想我點啊？於是大家就反面，最後就分埋手添。
其實大家都冇錯嘅喎，大家都好努力嘅喎。嗱，所以我哋真係要學習溝通嚇。咁所以先處理情後處理事係第一個好基本嘅原則。我哋要感受唔係佢講嘅嘢，而係佢冇講嘅嘢。係佢嘅 come from 啊，佢嘅出發點，佢背後嘅能量，佢背後嘅潛意識，基於佢帶住咩能量去講嗰樣嘢，唔係佢講啲乜啊。如果佢只係話部電腦或者幫我整一整，咁呢個 OK，佢真係想處理電腦嘅。如果佢話 Billy 啊，3個鐘啊搞唔掂啊，咁你就唔好理部電腦住，辛苦你啦，你好啊，抱先。呢個係咩句啊？女友字典啊！係呢個係女友字典啊！要解釋究竟嗱，今集嘅專題其實叫女友字典嘅嚇，咁請睇完講我。咁所以我諗好重要咯，好嘛？咁所以我哋試下唔好，我諗正話 Felicia 講咗個關鍵位啊。就係留意任何時候，我哋要徹底放低去改變對方嘅慾望，得唔得？因為冇人有能力、有資格去改變任何呢個生命。如果一個人唔想改變，冇人可以逼佢改變；一個人極想改變，冇人可以逼佢唔改變。所以任何一個人改唔改變係佢自己嘅選擇。所以我哋即使我覺得你做錯，哪怕我覺得你做錯，因為呢個只係我覺得嘅啫嘛，你都覺得我做錯㗎。同埋往往甲之砒霜，乙之良藥。我覺得你做錯，只係我個人嘅睇法㗎嘛。你往往有唔同嘅睇法㗎，得唔得？所以試下唔好就咁話，你點解咁？嗱，留心啲操控性用語啦。Billy， 你點解點樣？你永遠都係點？你成世都乜，即係咁啊 ！Billy 就覺得 What have I done to deserve this？ 即係我做錯咗啲乜嘢，俾你咁樣嚼咧？我老人家嘅啫喎，嚇！即係相反，正話 Felicia 講得好好，就係多啲用發問嘅方式。阿 Billy 啊，如果咁，你覺得點啊？於是 Billy 會感受係咩？佢第一樣嘢，佢覺得佢係被尊重，因為當我咁講嘅時候，言下之意即係 Billy 係有選擇。And then I respect your choice， 我尊重你嘅選擇。咁成個溝通咧，就先至能夠有關係、有溝通、有信任嚇。咁所以個雖然係關係溝通嘅基本功，同時往往我哋太心急要改變對方咧，成個關係就死晒。好嘛，我就講住咁多先。好。華山你講完之後咧，我就真係覺得明咗啲嘅。不過我知道啦，呢條路都有排行，我要慢慢學習啊。去喺生活裏邊試多啲先可以做到你頭先講嗰樣嘢。我明㗎，但係真係要實踐係艱難嘅。OK， 好多謝你。大家努力。係啦，咁就好。我都冇其他嘢，天經地義翻到嚟，居然做唔到，不可能。華山啊，我同你嘅書咧好有緣分啊！記得上一本自在 coach 咧，我有機會幫手插畫嘅部分啦。跟住今次你再出新書呢一個正念教練學，我又有機會可以 pay love forward 喎。咁我知道呢本書嘅收益咧係會全數撥端係作為慈善用途啦。咁我哋都買咗一批新書送俾觀眾。華山，你會唔會介紹一下你今次呢一本正念教練學咧？好啊，咁啊，首先多謝 Felicia。我上一本書佢幫我畫咗好多，佢畫畫好靚嘅，畫咗好多好 elegant 啦、好 cute 嘅一啲插畫啦。咁呢本書亦都好正，好多好靚嘅相嘅，你睇下一位攝影大師幫手影嘅嚇。咁我所以自己都好開心啊，即係出到呢一本正念教練學。咁其實呢本書咧係將我一生嘅功力都擺晒出嚟嘅，就係英文叫 The Art of Self-Coaching。Self-Coaching 即係自我啟導啦、自我開導啦，即係點樣我唔開心嘅時候係能夠有效地自我啟導、自我轉化咧 ？The art of self-coaching， 正念教練，正念就 mindfulness 啦嚇，其實係東方嘅心學嚇，咁有幾千年歷史㗎啦，就係講正念呢個就好有趣㗎啦。只突然間正就上面一啦，下邊係止啦，即係靜止嘅止啦；念上邊就係金啦，即係今天嘅金啦，下邊就係心啦，即係一心一意止於今日嘅心。哇！所以中文呢個字好勁喎。正念呢個字咧，留意啊，一字啦，一心一意靜止於今時今日今刻嘅心，即係話我隨時隨地，就算我而家同你講緊嘢，我都有少少嘅留意緊我依刻嘅狀態。我係好緊張，個節目完咗未咧？啊，你覺得做得好唔好咧？我等等咧，即係我都留意我自己嘅起心動念啊，我自己嘅內在嘅狀態嚇。咁我就將正念呢套心學，其實東方即係好嘅智慧嚟嘅，同西方嘅呢套教練學去做一啲嘅整合，裏邊好多方法、好多法門，係好簡單，一般人都睇得明嘅。讓我哋遇到困難嘅時候，知得點樣去療癒自己、轉化自己。
咁裏邊好多方法我唔詳細講啦嚇，咁所以咧就好推薦俾大家啦。咁亦都多謝 Felicia 一路幫手撐場，做咗好多好有價值嘅嘢嚇。咁呢本書好開心啊！我哋今日第5日已經賣咗1萬本嚇，咁啊仲好好啊 ！Felicia 有撐場咧，又買咗一批，好似俾到一啲觀眾可以送俾你喎。係啊，咁今日啲書好順利咁樣咧，由 DP 嘅義工團隊咧送到去我哋將會親手將書送俾觀眾嘅鋪頭嗰度咯喎。好多謝 DP 嘅團隊啦，真係我聽到佢哋一路咁樣安排，唔係淨係送俾我哋嘛，送俾好多人噶嘛。咁所以想收到呢本書嘅觀眾咧，記住密切留意我哋送書嘅安排啦。小花士。多謝晒華山你接受我哋嘅訪問啊 Thank you，多謝 Felicia，多謝 Billy。OK，Thank you，多謝 Felicia。Yes，thank you。OK，多謝 Billy。好，Thank you，Thank you。Yes。好，拜拜。拜拜。